尋味，食到舐脷啊！翻尋味國慶特輯，強哥養生私房菜。呢個假期，強哥邀請一眾老友嚟屋企煮翻幾味喎。想要好食之餘又養生，我哋快啲跟住嚟學下啦！今日咧整個潤肺湯，咁潤肺嘅湯咯，梗係潤肺嘅材料啦。咁裏邊嚟講咧，有啲老陳皮啦，呢個咧就係海底椰、時令嘅無花果，仲有我哋嘅南北杏啊，帶衣嘅，洗一洗佢就得㗎啦。仲有一個我哋重點嘅一種生草藥啊，可以講係龍脷葉啊。咁呢個龍脷葉嚟講咧，可以喺屋企其實隨便可以種得到㗎啦。呢棵我喺屋企種咗成10幾20年啦，覺得個肺燥啊、肺熱啊咁樣，我就喺上邊咧就剪佢一啲，咁佢會繼續咁樣長。咁如果多得滯嘅話咧，你可以摘咗佢咧，我嚟曬翻乾佢，乾都好有效果嘅。冇種嘅去啲生草藥鋪嗰度咧買啲乾嘅龍脷葉都可以嘅。咁啊喺屋企又靚啦，又可以食用啦，咁啊最好嘅一種觀賞嘅植物啊！咁我哋將洗乾淨嘅龍脷葉咧，就放咗落去個煲度。龍脷葉佢本身嚟講好去嗰個肺熱，咁仲有咧南北杏，呢個南北杏嚟講咧，用把刀拍一拍扁佢，因為你成粒咁樣去煲咧，嗰啲味走唔出嚟啊！咁我哋輕輕拍一拍佢就得㗎啦。好，咁啊拍拆咗佢之後咧，就放埋落去。咁陳皮嘅話落2片就得㗎啦。咁呢個海底椰咧，乾嗰陣時咧好少嘅啫，一浸佢就好發起好大堆嘅。咁我哋就稍微落多少少海底椰。咁呢個無花果我哋洗乾淨咗之後咧，就將個頂呢個位置就切咗佢。我哋落咗無花果咧，無花果係甜㗎嘛，就唔使放蜜棗都得㗎啦。其實依家好多人煲湯咧，用無花果咧已經代替咗個蜜棗，而且佢比較清同埋潤。咁我哋將佢1開4放埋佢落去。好，切好個無花果放埋佢落去。咁然之後咧，就將嗰個豬肉咧就切開去幾大嚿咁樣。好，放埋佢落去。咁我哋加啲水落去咧，加到滿浸過去，跟住煲佢個半鐘頭就得㗎啦。龍脷葉產於廣東、廣西，味甘、清熱潤肺、化痰止咳。喺《陸川本草》同埋《南寧市藥物志》中均有記載。龍脷葉清肺止痰火，治肺熱咳嗽哮喘，治內傷肺癆失音喉痛。鮮葉以及曬乾都均可藥用。就李慈商就試下整一個叫做冬菇炆雞，雞啊固然靚啦，要呢個草雞啦。其實冬菇咧都係一個靈魂，因為咧揀得靚嘅冬菇咧，咁呢個冬菇炆雞咧就成功咗1大半啦嚇。咁啊揀冬菇咧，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好冇？咁呢個咧就哇係好似肥嘟嘟咁樣，呢個咧就好似哇乾麥麥咁樣呵。我哋唔好以貌取人喎，其實咧呢個肥嘟嘟咧唔一定係靚嘢嚟嘅喎，呢個先至係靚。點解咧？嗱，我哋先咧就聞一聞，哇，有一種奶香味，香噴噴嘅。呢個肥嘟嘟係冇味道嘅。咁再拎一拎，嗱呢個咧最手嘅，呢個係香腥腥嘅嚇。咁所以咧呢個先至係靚嘅冬菇。仲有一樣咧，就係整冬菇嘅時候咧，就一攞落去浸。浸之前咧，見到個柄咁長，幾大就搣斷佢先。原來係錯㗎。點解啊？你搣斷咗個柄咧，就將所有嘅香味冚唪唥散發晒啦。唔好搣斷佢，放喺度浸。浸個半鐘頭之後，好啦，就快要炆啦，就揾個鉸剪平剪，剪咗個定之後，就要用呢個薑葱蠔油嚟到扣佢個半鐘之後咧，呢個冬菇咧就會煨一煨，好爽口、好滑、好香，冇得頂啊！咁如果你覺得麻煩咧，其實我喺屋企可以全部咧一大堆炆咗佢之後咧，好啦，雪住喺雪櫃度。今日咧我要整呢個雞啦，我哋就剝一殼出嚟，咁樣整。你話幾好咧？
好，嗱啲雞咧就整好咗之後咧，我就要調味咯噃，少少鹽、糖。咁啊，為咗啲味道複雜啲，我哋整少少胡椒粉，佢咧劈咗嗰個雞嘅腥味。咁仲有咧就係蠔油啦，就係將佢個味道提鮮啦。哦，仲有生粉，就將佢撈勻佢，放嚟喺度撈啦，撈勻佢。因為咧用手撈咧嗰個味道咧就會比用筷子撈咧就會好食啲嘅喎。因為咧用手撈咧就可以將嗰啲咁嘅味道咧好好咁樣滲入呢個肉嘅纖維裏邊，全方位咁樣吸收，正啊，冇得頂啊！好啦，咁啊均勻咁樣撈咗啲味道入去之後咧，我就會去廚房咧整佢咯喎，大概咧6分鐘，6分鐘之後咧就會將呢個冬菇放埋一齊嘅啦，咁我個冬菇雞咧就基本上完成啦。阿雙姐，我見你呢個冬菇炆雞炆得好有水準喎。哎呀，多謝多謝多謝，俾個冬菇你食得唔得？嗯。就叫佢和諧養肺湯啦。好啊好啊！兩位一睇到呢個食材咧，我即刻諗到一首歌喎。咩歌？就係仲有最靚嘅豬腩肉。佢望住我個肚腩嚟唱，有咩企圖啊？但係呢一嚿好似仲肥美啲喎。強哥，我想問下啦，嗱，即係呢個要整幾多味餸咧？呢個中國芝士啦，焗鱔魚、炆豬腩肉、炆豬腩肉，跟住呢個蓮子通常煲湯煲糖水㗎啦，係嘛？2菜1湯。白飯任裝啊！你哋兩位啊都叻㗎啦！今日呢度咧總共咁多材料咧，只係做一個餸嘅啫。係。通常咧蓮子多數都一係煲湯，一係
咧煲糖水，煲糖水係最多。但係今日咧，我要去做一個餸，蓮子扣肉嘅。哇！可以叫你係早生貴子。其實咧，亦唔會話太複雜嘅啫。我哋咧先將呢個五花腩先飛水，飛完水之後咧喺上邊咧搽一啲老抽落去，就將佢放喺啲油溫比較高嘅油裏邊炸佢，令到佢咧個皮咧係金黃色。咁啊，將啲蒜啊同埋啲葱頭咧就剁碎佢，就起鑊，將啲醬咧就爆炒一下佢。咁然之後將呢個炸好嘅五花肉咧切到薄片。但我哋炸完啦，仲切埋片啦，咁我哋接下嚟就撈噶咯喎。係啊，整完之後咧捲住佢咧都會比較簡單嘅，同屋企啲小朋友一齊做下啲手工係最好㗎啦。哇！親子活動啊！捲埋佢咧，中間有個窿仔。咁我哋咧將粒蓮子一塞係咁懟落去，揸住呢個口啊，壓住佢。哦，握實佢。咁啊唔會鬆啊。係啊，有一樣嘢咧，我哋喺屋企要注意嘅，一定要揾隻鍋落去嘅碗，咁樣出嚟咧就好似一個蓮蓬咁嘅形狀啦。咁我哋就係一層層咁樣將佢排滿去就搞掂㗎啦。即係唔單止係好食，仲係好睇，好精緻，其實都幾嘥功夫嘅。但係咧，如果週末咧即係親子互動一下，我覺得都唔錯嘅。整完呢個餸，拍個圖片放上去個朋友圈，哇！一定讚你整個菜咁有心思啊咁嘅，而且咧個寓意非常之好，早生貴子幾好啊！好啦，嗱，我哋咧整好晒啱啱一碗，咁然之後咧頭先整好嘅汁咧就將佢淋上面。哦，呢個汁入邊就有南乳啊、柱侯醬咁樣嘅。哦，好香喎呢個汁。係啊，嗰啲味道咧就全靠呢個汁帶出嚟啦。超霸道啊！咁啊，大概45分鐘到1個鐘頭咧，呢個菜式咧就完成咗80%嘅。仲有將個西蘭花放喺旁邊伴住佢靚啲啦，再加上將啲汁打翻個芡咧淋翻上芡，咁啊搞掂㗎啦。哇！呢個蓮子扣肉個造型真係好靚啊！似唔似一個蓮蓬啊？係啊，即係有啲似個金元寶啦嚇，圓圓滿滿，而且個顏色啦，哇！即係俾個 good 佢。蓮蓬咁嘅一個扣肉咧，可以俾佢一個靚靚嘅名，蓮生貴子。哇！我有啲唔敢食喎，蓮生貴子。好意頭，梗係食多2嚿啦。而家國家提倡生3胎啊嘛。哇！真係好靚，等我試下先。一個嗰啲咁嘅扣肉啦嚇，啱啱裹住嗰粒蓮子，咁一粒咁樣放入去。佢好犀利嘅咧，可以做到咧，佢蒸完之後咧，佢仲係一個形狀可以保存到，嗰個味道咧真係好正，真係好入味，同埋佢係有炸過，所以有啲香口。而嗰個蓮子咧，亦都有甘香嘅感覺，即係唔單止係美味啦，而且仲係好降火。最緊要係即係我估唔到平時啦，我哋都係用蓮子煲湯啊，或者係做糖水啊咁樣。但係第一次咧試整餸之後啊，哇！呢個真係入口即化，呢個蓮子唔使咬嘅，好方便。咁但係出邊咧嗰個扣肉啊，嗰啲南乳啊，同埋嗰啲醬汁嘅味道咧，係全部浸晒喺入邊㗎啦，喺個口腔入邊爆出嚟嗰陣味，哇！正，我想食多2碗飯啦。將做嘅嗰個材料啊，全部記晒喺個腦度，翻去自己一定要整。係啊，即係大人小朋友啊，坐喺度一齊啊，剝下蓮子啊，又包下扣肉啊，不知幾好玩啊！最緊要咧就係蓮生貴子啊嘛，食多2粒先。仲有一樣嘢咧，蓮子咧長期咁樣食咧，對我哋咧就好有益嘅。但係咧，多數我哋喺屋企嚟講咧，一係煲湯，一係咧就係煲糖水。依家咧煲食得糖水多咧，又話怕肥啦，係嘛？咁如果煲湯嘅話，你基本上灑2粒落去嘅啫。做呢個餸就唔一樣啦，基本上大部分都係蓮子。咁所以我哋咧長期食啲蓮子好養生嘅。咁啊，食多啲。就知道我哋要整我哋最中意食嘅甜品啦。強哥，呢個係咩甜品咧？我哋要整楊枝甘露啊！哇！嗱，裏邊嘅材料係比較簡單啊，主要咧芒果啦，同埋啲西米，正宗嘅廣西沙田柚同埋忌廉。點解係要用呢個廣西嘅沙田柚咧？佢食起上嚟咧爽口甜啲。咁
芒果嚟講咧，一定要揾兩個品種，一個咧係熟得好透嘅，咁啊有啲咧就係稍為偏硬少少啦，切成粒嘅，等佢有啲口感。咁整呢個西米咧，今日咧整一個方法咧比較簡單，會整到佢又通透又爽口嘅。哇！快啲講嚟聽下。煲滾個滾水先。咁嗱，我哋咧將西米咧揦起佢咧，揼落去，一定要係咁樣揼落去。即係唔係我平時就咁倒落去嘅啫。咁然之後咧，你係攪一攪佢。好啦，嗱，依家咧唔使點煮佢㗎啦，咁啊得㗎啦。咁就得㗎啦。即係等於飛水咁樣。你先放咗落去幾十秒嘅啫喎。冇錯啦，嗱。點解咧？就係將佢嘅表面淥熟咗佢先。咁淥熟咗佢之後咧，用一兜清水咧浸佢，係大概2-3個鐘度啦。等佢中間都透晒心，我哋再煮佢。哇！嗱，浸咗佢2-3個鐘之後咧，佢就會咁嘅樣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再煲滾啲水，嗱，倒落去煮一煮佢。咁要煮幾耐啊？大概煮佢5分鐘就已經係熟透心㗎啦。嗱，你睇下。好快脆變色咯喎！係啊。係喎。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倒起佢。哇！好靚啊！嗱，呢個時候咧就倒落去啲冰水裏邊浸一浸佢，咁啊搞掂。哇！嗱，搞掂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夾翻起佢。過完冰河啦。咁樣嘅做法嚟講咧，嗰啲西米咧就唔會散啦。好，將啲糖咧同啲水係煮溶咗佢先。呢個煮溶咗之後咧，我哋一定要攤翻凍佢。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切啲芒果肉，咁啊將個芒果對半開。跟住嚟講咧，切開長條形。我哋起芒果肉啊，芒果咧就係咁樣樣，起晒啲皮。睇嚟咧，即係一個要把刀靚啦，刀工都要靚先得，滑散散。好，嗱咁啊搞掂啦。咁相對咧，呢個咧比較腍啲啊。咁呢個咧就硬身啲嘅。呢個望落都係青少少喎。係啊，佢係實身少少。咁我哋依家咁樣咧，就將佢界開佢。呢種方法又同啱先唔同喎。切到佢細細粒啦，係嘛？再切起佢。呢個芒果比較厚啊。咁我哋咧就分2次起。哇！咁啊搞掂㗎啦。嗱，我哋咧將啲碌柚咧搣成佢一條條絲咁啊得㗎啦。咁啊加埋落去。哇，好正啊！好啦，我哋依家咧就將啲芒果咧就打成漿。用大嚿嘅嚟打漿，更加之軟糯嚇。嗱，將呢個雪糕咧加埋佢落去。哇！雪糕加埋一齊打，好正啊！淨係見到啲原材料咧，已經流晒口水啦。將啲凍咗嘅糖水倒埋佢落去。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啊將佢打成漿，開始。好啦，打成漿咧，忌廉咧加落去啦，輕輕攪佢啦。好啦，仲有呢個味落。西米。呢個重點啊嚇！嗱，呢個西米咧加埋佢落去。我哋撈勻佢就得㗎啦。其實加嗰個忌廉嗰個係咪就為咗個口感更加綿滑咧？嗰種稠度，佢會令到呢個口感豐富啲嘅。佢嗰個濃稠度越高咧，個口感係越好嘅。越好。強哥，我真係開心晒啊！因為咧第一次咁樣食楊枝甘露啊！食楊枝甘露自由啊！居然喺呢度。出去買好簡單，但係咧你保證係食唔到咁濃郁嘅。覺得佢好食嘅地方咧，係因為佢嘅甜，有芒果啊，有啲雪糕啊，仲有啲忌廉，即係混合起身嘅嗰種清甜。同埋咧，佢呢個碌柚啊，呢個嘅甜度咧就更加之中和咗，唔會有啲苦澀嘅味道，哇，正到不得了！所以咧揀呢個柚咧都好講究嘅。咁啊西柚嚟講啊，紅紅地當然好睇啲啦。但係你食唔到嗰種沙田柚嗰種爽清嗰種蜜甜味。我覺得呢個楊枝甘露咧，比我哋平時食嗰種更加綿滑，我覺得口感更加即係粘稠啊。嗱，一個咧揀雪糕咧要揀啲靚啲。第二個咧落啲忌廉，仲有一樣嘢咧，西米發得係好咧，令到個口感係增加佢嗰種層次感嘅。所以大家屋企整楊枝甘露咧，亦都可以落重啲款，係啊，落高啲芒果，落
啲西米，咁我肯定好食啦。哇！今日真係好開心啊！嚟咗強哥呢度啦，學咗好多新嘅技巧，最緊要啦，飲咗個降火嘅湯啦，同埋一個咁好味嘅餸，仲有最後甜甜蜜蜜食翻個楊枝甘露，哇！好滿足啊！咁啊，今日啦食得咁開心咧，又學咗咁多嘢啦，要多謝翻阿強哥啦，帶俾我哋咁多好嘢嘅。嗱，今日嘅節目就差唔多啦，我哋一齊落去線下學起來吧！好啊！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